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Wendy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心語旋律。咁咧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琴日咧我去學唱歌嘅一啲點滴啦。咁其實咧原來同老師傾完之後，先發現啊，原來我從來都冇用到，即都唔係運用得好好啊個丹田去唱歌。原來咧係運用即係未運用得好啦，或者係未運用過。咁我自己亦都唔係好知道唱歌，即係其實係一啲乜嘢嘅學問啦。咁琴日真係上咗課啦，同埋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經驗咯。咁我自己都覺得好得意嘅，因為琴日咧走去開聲嘅時候啦，揾音啊，真係咧最後係令到我個喉嚨咧係棘住啊！即係好似講唔到嘢咁啊！因為嗰一刻我先知道，哦，原來其實有時我哋將一啲嘢，譬如擺錯咗位啊，或者唔啱位嘅時候，你就唔能夠享受即係個中嘅樂趣咯。又或者譬如好似機器一樣啦，如果零件唔啱位，其實你都唔能夠可以運行得順暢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其實我琴日嗰個經驗咧，我覺得係可以好豐富我將來嘅人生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真係好鍾意唱歌啦，但係原來一直都用錯方法咧，即係嗰下其實係即係突然間好似即係突然間醒覺咗，同埋我發現原來學唱歌其實係有好多嘅唔同嘅元素啊，或者係好多嘅技巧，咁我自己都即係覺得其實仍然都好不足咁樣咯。但係我覺得唔緊要喎，我覺得好多時候我哋人生流長都係好多時間都係經過學習，經過一啲過程，你先能夠進步啦，係咪？先至能夠可以展翅高飛。咁所以，我今日咧好想送一首歌俾大家。咁咧首歌咧就叫《幸運是我》，歌咧係咁嘅。曾嘗遍失意時，卻找到快樂時，哪裡會知就是自己，原來是個幸運兒。誰人亦有得意時，這一刻最特殊。滿有信心，默默地說，幸運是個小諷刺。嘴說幸運是個謊詞，它使我能高飛，它可帶予我一絲驚喜，可以實現我心志。希望大家都會鍾意呢一首歌。因為咧，其實琴日即係唱到開唔到聲，或者係棘住嘅時候咧，我話我自己原來都好驚，哇！我會唔會唱唔到歌啊？咁同埋我都好感恩個天可以賜到一把我自己好鍾意嘅聲音俾我，同埋相對地把聲，我自己覺得都唔係話難聽嘅聲線，我自己好鍾意我把聲，所以琴日上完堂之後，我的確覺得原來我即係多咗了解我點樣運用我自己嘅聲啊，令到我唔好咁傷個喉嚨啦，點樣可以保護我自己把聲。咁同埋我都鼓勵大家，即係喺人生當中，其實我哋有好多困難嘅時候，好多逆境嘅時候，我哋都會覺得自己係好慘啦，或者係落起一個覺得自己係好無助嘅時候。但係當我哋其實感恩原來我每一日都能夠起身見到我鍾意嘅人啦，或者係我食到我鍾意嘅嘢，或者係我呼吸到新鮮嘅空氣，我都係覺得自己係好幸運嘅，對唔對啊？即係你大家有冇覺得咁樣嘅感覺啊？我自己好有咁樣嘅感覺，我每一日仲有生命氣息去迎接呢個世界嘅時候，我就覺得自己係好好彩。咁我希望將呢一個好彩可以
帶到去畀你哋。咁亦都係我希望我哋每一個人都學識感恩，每日一小步嘅感恩都會成為呢一個世界嘅一點點嘅開心。每日儲埋，你就會覺得好開心。好啦，我期待下一集見大家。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，拜拜。